又或者我揀咗下裝，好多餐廳如果你硬咗佢咧，佢係唔會俾下裝咁賣晒。呢隻燒鵝叫做下裝係咪？今日嚟咗夠早，有下裝。成隻鵝髀啊啱，最靚。譬如我哋琴日想去嘅祖廟啦，咁佢就會話俾你聽，去到邊度落車，張茶轉2號線係咪？好方便嘅啊！又或者東平係咪有廣佛線？跟住佢唔知道我喺呢度啊！啊係咪真係冇人啊？哇！好新奇啊！我要上車啦，但係佢唔知道我喺嗰度咯。嗱，跟住我撳解鎖。各位觀眾早晨啊！而家係朝頭早8點半啦嚇。我所在位置咧就東莞，好方便過嚟呢度。今朝我7點半出發喺廣州，跟住咧揸車揸咗1個鐘頭多少少，咁啊嚟到呢度噶啦。高速公路非高速公路都可以揀嘅，咁啊我係揀高速公路嘅。咁啊嚟東莞係做乜嘢咧？梗係食燒鵝啦。咁啊由於東莞啊咁近咧，其實我就唔打算喺度住一晚嘅，冇必要啊嗬。會去前邊嗰度食燒鵝嘅。一早點解會有燒鵝食嘅？東莞咧24小時都有燒鵝食嘅。咁啊我而家所在位置係一個叫西平嘅地方。呢度咧好現代化㗎，即係唔係嗰啲好似印象中啊好鄉下嘅地方，絕對不是的。有少少似珠江新城咁滯嘅，又有日式料理啦，又有便利店啦，又有最高人氣嘅披薩店啦，甚至乎星巴克都有㗎。隨住大灣區越嚟越融合咧，上一次我亦都同大家講過啦，我喺台山翻嚟嘅時候，我用咗1小時30分鐘，其實仲可以再快啲嘅，不過即係安全為上同埋行錯路。包括我喺屋企嚟東莞亦都一樣啊嚇！正所謂呢個大灣區1小時生活圈，咁你1小時咧就只要廣州市區唔塞車，係真係做得到。咁啊呢個廣場咧叫絲朗廣場，好好記嘅嚇。咁啊有停車場嘅，不過我唔知點解停咗個隔離嘅。另外仲有東莞呢度停車咧，其實係好過廣州9000幾倍啊！無論佢係免費嘅好啦，對面係免費嘅嚇，只要話警察先生唔抄牌得㗎啦。收費嘅亦好啦，路邊都係有收費，不過我停開咗去第度嘅。嗱，譬如好似對面呢啲咁咧，其實都係收費，好平嘅啫收得。咁嚟到呢度亦都唔需要擔心話揾唔到餐廳，同埋仲有一樣嘢就係各位觀眾，如果你哋喺香港嚟嘅話，咁冇港車北上喎，咁點辦咧？其實咧，你係可以坐高鐵啦，又或者仲有一種辦法，今日會同大家講嘅就係城軌啊，係啊，呢度都有城軌嘅，對面咁又有免費停車㗎啦。啊，唔係，呢個係要收費嘅，市政嘅，全部劃晒位嘅，好方便嘅，亦都唔貴啊。廣州呢啲夠膽死收你10幾蚊1個鐘㗎。呢度仲要 ETC 收費添，整個大灣區我講比較富裕的城市啦嚇。深圳就唔同東莞或者南海呢啲嘅。東莞同埋南海呢啲地方咧，好多人咧都係要揸車嘅，因為佢同廣州唔同嘅。廣州咧係會比較集中喺同一個地方嘅，即係你喺海珠橋邊或者叫公園前地鐵站周邊咧，你係基本上行路都去到好多地方、好多景點。喺東莞你就唔好諗，因為佢咧係東莞係比較有趣，係冇區嘅，唔會話一個大朗區咁，不是的，佢係咧好多鎮。咁啊，每個鎮咧有一定嘅距離，如果你唔揸車咧，就算俾你踩電雞都好痛苦，甚至乎去某啲鎮咧都仲要上高速㗎。啊，停車幾錢咧？工作日每30分鐘5蚊，係啊。咁啊，停車位大量，仲有好多宵夜檔啊，燒鵝檔啊，呢個未開門。減料回家，勁喎！嗱，我食嘢咧就係呢度啦，肥城。咁啊，有好多人咧就對佢咧有好多唔同嘅諗法。我嘅建議係，梗係有得食就最好㗎啦。你唔係人哋東莞人，日日食隨隨便便有得食，佢哋有資格講唔好啊！佢食到厭啦。我哋揸車個幾鐘嚟，值唔值？梗係值啦。即係好似食雲吞麵咁，梗係屋企樓下嗰間最好啊！唔係佢做得好，而係方便。人哋東莞人咧
哎呀，食一係食，咁梗係想食多啲唔同口味㗎啦。係啊，啲燒鵝幾靚啊！入去啦，仲有咩啊？待客快遞添喎，幾分鐘咧，我嘅嘢食就到咗啦。首先咧，左邊見到嘅咧係瀨粉啊，淨瀨粉；右邊嘅咧勁啊，呢個係下髀。咁我咧就揀咗要斬開嘅。其實唔斬開嘅觀感就刺激啲嘅。咁如果睇啲情況啦，因為我試過唔斬開嘅，梗係好食好多啦。咁至於個湯底係咁嘅，大家睇唔睇到？佢係用熟地嚟做湯底嘅，佢唔係嗰種清湯底嘅。另外咧，仲有呢個，今日咁凍，梗係要飲啲熱嘢，鹹檸檬蜜糖水，15蚊，呢個都唔貴，48。呢度起碼有個下髀啊，斬開嘅，係有得揀㗎，你有得揀上髀及下髀嘅。要同大家證實係冇升過價。舊年差唔多時間6月份啦嚇，我嚟過一次，一樣係下髀喎。當時都係斬開嘅，但係當時又要咗杯檸檬水，因為天氣熱啊嘛，時間係一樣嘅。咁至於食物方面咧，選擇就好多嘅，佢哋係數碼點餐。先咧，佢哋餐廳咧係數碼點餐嘅。咁當然啦，你都可以叫阿侍應姐姐幫你落。你既可以單點，你又唔想食咁多喎，你可以要一個湯粉，咁燒鵝湯粉，又或者齋湯粉，再加個燒鵝。其實咧，如果係人多嘅咧，我推薦係咁嘅。我推薦咧，第一你可以要成份都係燒鵝啦，一隻200-300，又或者上裝啦、雞啦、豉油雞啦。我推薦係咩咧？要拼盤。拼盤裏邊咩都有嘅，係咪？又有燒鵝，又有叉燒，又有燒肉咁啊！同老婆嚟就肯定係叫呢個。我先頭咧，我有諗過燒鵝拼燒骨即係燒排骨，好似有啲多啊，朝頭早食，所以咧就變成呢個啦。佢嘅湯底係咁嘅。個東莞瀨粉咧，其實如果擺翻喺我哋廣州咧，其實就係叫做桂林米粉，咁但係其實係唔啱嘅，因為我哋嗰啲咧先至係變種咗㗎。因為我發現咧喺廣東省好多地方咧，呢種先係叫瀨粉，我哋嗰啲係改良過嘅嚇，反而省城嘅唔係正統嘅。其實我認為啊，叫得瀨粉呢種先係正統。因為點解要瀨粉咧？其實好簡單嘅，佢就係瀨出嚟嘅。點瀨咧？將嗰啲米漿米漿打到好似粉狀咁啊！喺一個器具度咁樣壓出嚟，就形成咗呢一條。至於我哋省城嗰啲就糊狀嘅，咁甚至乎香港，據我所知都唔係咁樣叫我哋省城嗰啲瀨粉嘅。燒鵝咧，今日都肥喎。之前咧，帶老婆嚟食過，佢話：哎呀，東莞燒鵝好瘦啊！佢又唔中意瘦嘅，佢中意肥嘅。但係咧，就算呢個唔肥都好啦嚇。呢個唔係瘦都好啦，佢嘅皮係好薄。佢唔似我哋翻到廣州食啲燒鵝咧咁厚皮嘅。餐廳個環境就係咁啦。咁啲音樂聲同舊年一樣都係咁大嘅。湯底咧係呢種近乎藥材嘅湯底嚟，但係佢又唔係苦嘅。每間店咧燒鵝可以大同小異嘅湯底咧，一定係有唔同嘅。咁點解會咁咧？因為咧呢啲係燒臘嚟嘅，食完你會熱氣。咁熱氣咁點辦咧？咁梗係要飲翻啲涼茶啦。咁涼茶唔通另外有擺開咩？都有，但係咧最好就做落湯底嗰度嘅。嗱，我哋咧食慣廣州嗰啲燒鵝係慣咗啲咩？一定要咬落有汁。第一要夠千祈唔好柴，但係啲肉質咧又咬起身咧唔好削啊，軟嗰種感覺。咁東莞燒鵝咧，佢就唔算太肥嘅，相比起我哋喺廣州食到嗰啲好啲嘅啦，咁也就係咁嘅啫嚇。係真係可以俾佢哋日日都食到，都唔會話好大負擔。我哋省城嗰啲嘢適可而止啊。至於瀨粉方面咧，同我哋喺省城食到街邊嗰啲桂林米粉係有少少唔同嘅，嗰啲會再爽口啲，呢啲軟腍一啲。呢一個餐廳啱啱開通成軌嘅時候，好火爆，咁好多後生仔咧專程過嚟食嘅。
據說去到當時1年之前，星期六日排隊2個鐘，係咁啊要食咧就好似我咁最好嘅，千祈唔好揀節假日食。至於依家有冇咁火爆咧，週末啦咁我真係唔知啊。佢都係多汁嘅，啲肉咧係會索咗啲汁入去嘅。同埋我認為啊，東莞燒鵝裏邊咧，呢個都算肥嘅，咁咪幾好啦。一份早餐咁啊搞掂。咁啊，你話再經濟啲，其實都有嘅。咁叫個22蚊嗰個，同埋叫嘢咁咯。另外咧，大家會見到有觀眾話點解唔去聽呢啲好老字號嗰啲咧？乳鴿喺中山食乳鴿，喺廣州食白切雞咁嗰啲餐廳咧多到數之不盡。喺東莞咧食燒鵝瀨粉咧多到不得之，我亦都去過嗰幾間咩肥蘇、肥城好多都去過啊。有啲咧，佢哋做咗好多年咧，裝修咧就係唔似好似我哋而家坐緊啲茶餐廳。如果你做喺遊客，咁梗係想光猛啲咁啦。其實出品冇唔同嘅，連鎖式就有呢個好處咯。呢一家啦嚇，第二啲我唔敢講，食起身都幾滑嗰啲肉，有啲做到咧好死死實實嘅。不過你做燒鵝喺東莞能夠生存到嚟，就一定係好食嘅，我係咁認為嘅。又或者我揀咗下莊。好多餐廳，如果你硬咗佢咧，佢係唔會俾下裝咁賣晒。呢隻燒鵝叫做下裝係咪？今日嚟咗夠早，有下裝。成隻鵝髀啊啱，幾靚，超級滿足。呢個部位真係好。雙層下邊嗰啲我一路食，咁有少少肥，擺落啲湯底度，浸一浸，佢啲皮都唔會話變到腍晒嘅，食一啖粉，然之後食一嚿燒鵝，超級滿足，而且師傅斬得好好，佢唔會一斬起身咧好多碎骨，有碎骨咧感官，你燒鵝幾好食嘅感官少咗一半，好似啲咁樣索滿汁嘅，無論湯汁又好，佢原先有燒鵝汁嘅，一揼落口。大家睇上嗰一點，我就好滿足嘅。你話如果你係成日食嘅話咧，你有咩好推薦就可以話俾我聽㗎嚇。因為我知道好過佢多得是，但係咧，我哋外地人嚟到最緊要方便。於交通路線方面咧，就好多選擇啦。接落嚟整個環節咧都係同大家講交通路線嘅。咁講交通路線之前咧，先講咗酒店先。喺餐廳對面就有一個。呢個叫做麗豐，同廣州比起身，呢啲就經濟實惠250蚊，250蚊啫。OK， 麗豐佢唔係好舊嗰啲麗豐嚟啦，而家麗豐好舊嘅，我哋肇慶住過啦。咁另外咧，再過少少咧，仲有吉子水晶，即是平時我都會住嘅華住會旗下嘅。367蚊，你再平啲要窮遊又唔好講窮遊咧，即係嗰啲應該點講，慢慢遊、深度遊。你日日住300蚊酒店都負擔唔起喎，咁啊想趕住走唔好平啊呢個咧就係城市便捷酒店。2020年開業都唔會太舊嘅，我相信就係早幾日我喺台山住嗰個150蚊，通常咧佢哋都係咁嘅價錢嘅啫嚇，因為佢都仲會有早餐供應。咁但係你話同麗豐比，同嗰啲華住會嗰啲比有冇咁市正咧？肯定冇，一分錢一分貨，你係有乜可能啊？係嘛？佢肯定可能間房會細少少可能嗰啲茶葉冇咁靚可能冇茶葉。冇問題㗎，爭成100蚊喎。以我哋住過咁多次麗豐嘅經驗嚟講咧，呢度咧呢個麗豐咧其實都唔算貴嘅嚇。喺嗰度住，跟住行嚟食個燒鵝瀨粉。燒鵝瀨粉食厭咗，呢度又有肉丸粥，係東莞啲肉丸粥又好好食㗎。咁再嚟仲有呢度仲有錦江之星添。東莞嘅酒店係好多㗎，一多價錢就唔貴咯。唔係好出名嘅連鎖式酒店咧，正前方也有不少，甚至乎大家睇下前邊仲有便利店，係咪好方便先？再嚟，如果大家港車北上喺香港揸車上嚟東莞食燒鵝瀨粉，我要試下邊間好嘅，第日可以同朋友講。佢日個個都話唔好嗰間好多人都話佢唔好嘅，究竟點唔好？
你試過就有發言權㗎啦，我同你講，係咪？咁咧揸車上嚟一個星期試一間，或者一個月試一間咁，你慢慢試㗎嘛。於對面咧城市便捷酒店，好方便嘅停車，最中意呢啲酒店嘅停車又好。啲人揸車呢度唔係主幹道，其實都幾瘋狂嘅。咁啊，如果你冇揸車咧，另外一個辦法咧就係坐高鐵或者城軌，甚至乎地鐵都得嘅。前邊仲有牛肉串串火鍋、潮汕火鍋喎，生蠔現開喎，跟住仲有武漢熱乾麵添。先頭我過嚟嘅路上咧，其實就喺鏡頭嘅正前方過嚟嘅。一路上咧見到同舊年比起身啊，發現咧啲高樓大廈多咗啦，管理完善咗啦，有交警先生喺度維持秩序啦。短短1年嘅啫，東莞啊其實發展都係好快嘅，即係你話喺全中國內地最快一定係深圳，呢個毋庸置疑嘅。其實東莞亦都唔會差得去邊，即係唔會話啲事情耐都唔做啊，又或者做埋啲無謂嘢啊。即使唔係特區都好，因為點解咧？我認為啫，我有朋友喺東莞做官嘅村官即係佢係當地人嚟嘅，因為當地人咧。當地有啲部門一定要揾翻當地人做嘅嚇，咁啊呢一點咧，我哋廣州咧已經係輸蝕到9條街啦。第二，佢哋做嘢係好精準嘅，就唔會話搞好多好官僚的東西啦。邊度多官僚我不講啦嚇，即係係嘛？咁啊搞埋啲呢句説話我唔知應唔應該講，都唔好講。總之就好務實啦嚇。點解咧？因為好多都係佢哋自己真可以決定到，咁當然亦都要向上審批唔係你話我中意呢度起仲100層嘅，咁100層全部都100層，就算你有錢都唔係咁講嘅。另外呢個城軌開通咗之後咧，其實我認為廣州就唔算係大得益㗎嚇，因為廣州已經有好多軌道交通，東莞係其中一個得益比較大嘅，佢可以去到肇慶，佢可以接駁到翻去廣州去到直接就入到去地鐵站，又可以去得到增城，而且呢條城軌有地鐵站接駁喺廣州以外嘅，據我所知就係面前呢一個城軌開通咗之後，我認為整個最得益就係東莞啦，東莞係最得益就係呢度，因為啱好地鐵站就喺呢度，好多人都如果你係冇揸車遊玩嘅，住翻喺呢度附近先頭嗰幾個酒店去食燒鵝瀨粉、宵夜檔、大排檔一齊都有。然之後你喺度住完之後，你可以打車又或者坐地鐵去東莞其他地方遊玩，譬如話黃岐山啦，譬如話嗰啲黃岐山隔離有一個好高嗰啲商場啦又或者係可園啦，好多選擇嘅。咁我哋而家咧就差唔多到地鐵站啦。舊年我行呢度嘅時候，當時條路仲係都幾荒涼嘅。當時我仲喺度諗，我當時都係揸車嚟話，點解唔揸車過嚟呢度帶大家去前邊睇咧？行到一半，咁加之嗰陣天氣又開始有少少熱，各種因素加持。咁而家睇上去咧，條路即係而家呢啲宵夜檔唔開門係好正常嘅，佢哋夜晚先開門。有之前有東莞朋友、東莞同學帶我去食過，大家都知啦。夜晚嗰條街又旺到非常嘅，朝頭早冷鬼清清，就係咁嘅。我相信呢啲到夜晚黑都應該幾火爆。對面仲有豬雜粥啦，呢個係食慶祝金宵咁樣，好搞笑喎！佢係夜晚即係宵夜食粥嘅咯，要係食辣田雞嘅。慢慢，我哋就行到地鐵站喺前邊。我仲記得舊年經過嘅時候咧，仲有好大灘水，完全過唔到，我仲要兜多一次路嘅。而家就冇呢種情況發生。如果係行嘅話咧，睇你願唔願意行。如果係舊年嗰種情況咧，我係唔願意行嘅。但係如果而家嘅話，你喺條路度行下，起碼都有啲嘢睇下，例如有便利店呢度又有金牌粵菜咁勁喎，粵菜館奇香世家冇得飲早茶嘅，但睇上去好似都幾高端呢啲食得過。前邊嗰度有早茶，廣城海鮮碼頭早茶，粵味海鮮
或者各位嚟自香港嘅觀眾，以前你可能喺東莞有你嘅一番事業，咁到而家退休啦，享受你嘅退休人生啦。咁以前係睇係好亂，好冇規矩啊！但係而家咧，你再翻嚟東莞睇下，原來變成咁嘅咯喎！以前行過嘅地方而家嗰度變成咁喎，又係另外一番體驗。小港可能差唔多到地鐵站行都幾遠㗎嚇。還好路上有嘢行睇下咁樣咯。咁但係如果夏天嘅話，我建議係你喺地鐵站出去打部車過去會好啲咯，我覺得唔收得你好多錢嘅啫。幾多高樓大廈啲寫字樓，依家都仲敢投資，老闆好有魄力先得嘅。呢個應該係住宅嚟嘅，即係呢啲主幹道係咪一種錯覺？好似去咗深圳啦如果佢嗰啲城市建設係好差嘅話，人哋都唔敢投資喺度啦。佢哋會講啊嘛。譬如話我老闆話要投資喺度，投資咗下邊啲人辦事，喂呢樣又話搞唔掂，嗰樣又話搞唔掂，個老闆會褪噶嘛。好，做完呢棟我唔做下一棟啦。但係大家睇下一定係一個有效率嘅行政部門。有效率嘅市政，地下如果係塞車係亂嘅，交通燈各種係會做得好，唔會話冇路燈人哋嚟租寫字樓租咗啦，咁附近有冇嘢食嘅，咁佢哋就會開啲新嘅餐廳，又或者佈置好合適嘅停車場，人哋先至願意嚟投資噶嘛。呢個例子就好似以前珠江新城咁，我表弟喺嗰度翻工，最初嘅時候，我哋個個都你珠江新城翻工廣州冇飯食過，佢去自己帶飯咯。依家絕對唔會啦。你最緊要有錢就有得食㗎啦，超級多，有平嘅都有貴。咁同樣道理，如果你想做到有一個好有規模嘅商業中心，或者我哋會稱之為 CBD，大概你當係中環咁樣啦。如果大灣區應該最老牌就係中環啦吧。一定附近係要有好多配套，你唔可以要個個帶飯盒翻去食㗎嘛。甚至乎有啲好高端嘅寫字樓係唔俾帶飯盒上去嘅，而家嘢好少㗎啦。喺呢種情況之下，如果你淨係識得起樓，冇一個合理嘅城市建設嘅話，一定唔掂嘅。而東莞呢，因為我接觸過我朋友，佢就話啦，絕對唔會嘅，你放心啦樣樣都會跟得好足嘅。所以我認為即係除咗深圳以外真係最唔似中國內地可以起到咁多寫字樓呢。上海、北京我未去過啦東莞呢應該係可以好有發展嘅。同樣地，喺大灣區裏邊呢，即係除咗廣州同深圳呢、珠海呢三個城市以外呢，其實經濟條件會比較好嘅就係東莞同埋南海但係呢，南海呢，又或者咁講順德、南海、佛山呢幾個城市呢，佢太過依賴房地產咧，尤其係順德經濟差咗好多。東莞呢度呢還好，因為佢有製造業。有好多深圳係做唔到嘅東西，佢就擺咗喺呢度做嘅。咁有啲係會過去汕尾嗰邊嘅深沙合作區。咁但係其實傳統咧都係擺翻喺東莞呢邊做咁嘅咯。係咪唔似一個農村？我同大家講，喺未改革開放之前，全廣東省幾乎啦，唔好講絕對，最窮嘅就係東莞，東莞最窮就係大嶺山，窮到不得之了。依家行前啲嘅大嶺山有華為嗰個小鎮，靚到不得之了。我廢話少講，我哋到地鐵站地鐵站名呢個叫西平西站，咁咧城軌亦都係會叫西平西，所以係比較容易混淆㗎。點解東莞會有咁多宵夜檔各種呢？其實其中一個最大因素呢，就係後生仔多打工呢。咁你嚟到東莞，當然打工嚟嗰啲年輕人有高端又有低端，有啲可能真係比較體力化嘅勞動啦，但係有啲可能會好高端嘅。咁可能會有啲研發中心擺喺呢度深圳嗰啲呢。咁佢哋都要揾地方消遣都要揾地方去吃喝玩樂㗎，係咪？咁所以咧就有咁多呢個宵夜檔咯。地鐵站咁當然啦，而家呢個時間咧就梗係冇乜人㗎啦。
同樣東莞亦都係為數不多喺廣東省內係有地鐵嘅城市嚟㗎。咁咧又有城軌喎，大家睇下呢幅圖咧，你就可以知道，跳得好快啊！你就可以知道坐城軌或地鐵可以去得到邊㗎啦。咁如果跳得太快咧，大家唔知點咧，去前邊睇呢度，我哋就會見到。通常內地嘅地鐵線路咧，都會用一個號碼嚟分別嘅。咁啊，2號線，大家睇唔睇到上邊咧就係東莞地鐵。咁啊，佢有個箭嘴指住一路向前嘅咧，就係城軌，咁啊超級方便啊！如果你話哎呀死咗我唔識嘅喎咁樣，你最起碼你要分辨得到2號線啊嚇，你係知道我2號線係地鐵嚟嘅。你做到呢一樣就得㗎啦。喺前邊咧係會有自動售賣機，大量嘅會有職員指導你，亦都係好清晰嘅。請放心，佢唔會話上到去之後又唔知錯咗邊啊咁。只要你知道你自己嘅訴求就得㗎啦。係，仲有呢一個咁我哋去到香港嘅時候咧，都會見得到係可以用到數碼支付啦。你掃一掃呢個曲，咁你就知道可以坐得到去邊㗎啦。好方便嘅。就算 WeChat Pay HK 都係可以。我推薦大家用翻微信啦，即係 WeChat 啦。呢度就係西平站啦。咁一方面咧去到茶山啦，東莞火車站。如果冇搞錯，應該就係常平吧嚇。如果搞錯，觀眾話俾我聽啦。另外一個方向咧，你係可以去到虎門火車站，呢度係有高鐵嘅。咁你要睇你自己嘅需求啦嚇。再嚟奇峰公園，亦都係一個值得去嘅公園。咁隔離咧東城咧就係、商場咯，東莞最高嗰棟樓咯。譬如話我哋而家要去東莞火車站咁先算啦嚇，5蚊。只需要5蚊。東莞火車站你就可以坐到高鐵㗎啦。咁即是話你坐地鐵可以去到東莞火車站，坐高鐵走。第二，如果你話我又想試下個城軌嘅喎，咁點辦呢？你又可以坐城軌去到番禺。番禺咧就係廣州南站咯。地鐵我就唔坐啦，帶大家去睇一睇究竟坐城軌係咩樣嘅。坐我亦都唔坐啦，舊年我哋已經坐過一次。必須要講明坐城軌咧，佢唔係嗰種高鐵，佢唔係話一聲就開得好快嗰種，不是。大家切記係需要比較長時間。另外，東莞城軌或者咁講，成個城軌咧，其實都係廣州地鐵運，所以你會見到嗰啲廣告咧，都係廣州嗰啲廣告嚟嘅。係萬盛廣場呢個就喺海珠區萬盛圍嘅啦。新廣東路嗰度寫住廣州咧，佢係知道大灣區係要做旅遊業㗎，所以咧佢會將整個廣東城軌沿途經過嘅旅遊景點咧，全部寫晒出嚟嘅。譬如我哋琴日想去嘅祖廟啦，咁佢就會話俾你聽，去到邊度落車。張槎轉2號線係咪？好方便嘅。又或者東平係咪有廣佛線？清晰寫得清楚。我諗大家咧呢張相咧影低佢咧，你喺大灣區玩到樂而忘返都得㗎。咁甚至乎呢個係去士硢慶嘅，係咪？去鼎湖山啦、綠藻啦、三水荷花世界咧，冇錯，三水北咁。獅山就仲有南豐古灶，因為張槎過去都快嘅。張槎你要去西樵山係咪好方便先？我咧先頭咪同大家講過咧，如果廣州如果你想所有線路集齊晒一齊咧，呢度番禺站城軌叫番禺站，其實就係廣州南站。咁如果你話我喺香港上嚟嘅，我又唔想經東莞啦，去喺香港西九龍去廣州南站車係好密㗎嘛，咁你咪一嚟到呢度咁咪得咯，邊度你都去得到。似乎清暉園即係順德啦，好多七星岩啦，呢個咧係一條旅遊嘅公共交通工具線路。另外咧仲有得去清遠嘅喎，當你一路坐廣州3號線，廣州3號線一路白雲機場，咁你就可以再坐呢個廣清線啦。我坐過一次，當時呢個係會比下邊呢一個城軌快好多，但係就比較少人咯。當你決定咗去邊度之後，好難決定啊！決定咗去邊度之後，
你就去買飛。你飛咧就唔同坐地鐵嘅，坐地鐵咧直接拍卡入就得㗎啦，唔需要實名制嘅。因為佢呢個咧係公共交通工具，需要實名制，但係程序都係好簡單嘅啫。咁第一你可以喺右邊嗰度人工買票，睇唔睇到人工買票？咁你買咗票之後咧，佢就會同你做埋實名制，因為佢要你 show 你嘅證件出嚟嘅。而你又可以提前將你嘅證件做咗實名制。據我所知，直接用 WeChat 就已經係可以入得到去㗎啦，以實際為準。另外仲有一件事情咧，就係佢嘅車係冇地鐵咁密㗎。咁但係同地鐵一樣咧，就係除非佢滿座全部都係人，咁你可以揀翻你買嗰張飛嗰部車上。如果唔係嘅，其實有車你就上得㗎啦。好似前邊咁去肇慶，而家係9點44分，其實去到肇慶，咁大家需要睇下幾點鐘，係10點43分。我更正翻係肇慶開出嚟嘅車嚟到呢度係10點43分。話如果我要去探阿爸阿媽，去肇慶咧咁樣好方便喎，喺肇慶過嚟。我都知道咧，有好多香港觀眾咧喺肇慶置咗業嘅，係嘛？咁有呢個城軌咪方便咧，打下車去城軌站一路坐到翻嚟廣州南站又得，東莞又得。其實我阿爸阿媽咧，有時候如果喺肇慶翻廣州買唔到票咧，佢係會咁樣坐㗎。但係咧，因為考慮到我阿爸咧，始終老人家行動唔方便咧，所以就會買翻有飛嘅，好嗰種隨便入嗰種咯嚇。就好似以前咧喺廣州坐嗰種和諧號就係啦，隨上隨落都得㗎。佢係允許你咁做。咁當然啦，你買咗嗰個座位如果係唔係嗰班車嘅人哋嚟到，係有權叫你起身。咁但係考慮到一樣嘅就係唔係敷晒啊嘛，全滿咁又或者唔係嘅，其實中意坐邊個都得嘅。都幾多人坐喎，比我想象中要多。同埋職員哥哥咧，同廣州地鐵嗰啲職員嗰啲衫咧係完全一模一樣。其實係有唔同嘅，但係咧即係我冇人去慢慢睇人哋，係有少少唔同㗎，但係整體上都係差唔多嘅啫。咁如果你係都要買飛，都唔知點解。咁你又可以譬如話，我又要去探下阿爸阿媽，咁呢度有一間啦，係咪？咁揀時間啦，今天下一步。係好多選擇㗎，去到肇慶要3個鐘頭喎，冇座。咁佢寫冇座嘅，其實你可以入到去就有座㗎，因為餘票係1115張。而家去到嗰度見到冇座，千祈唔好慌失失，死啦冇座我唔坐㗎。意思就係好似我先頭所講咁，你買咗張飛入去坐低，叫做不設劃位如果用香港嘅話嚟講就係、坐低嗰個位係你就係你嘅，就係咁嘅意思嘅啫，即係唔係真係冇座。咁你大佬企3個鐘，命都冇啦，係嘛？不是咁但係當然時間會比較長3個鐘頭喎。同埋佢係有快車嘅，你就好時間啦細節我就唔多講啦。接落嚟去揾啲新玩意玩下，睇下玩唔玩得到先。咁我咧就想今日睇下能唔能夠去得到可園行下嘅。我哋玩完個新玩意，再睇時間，好冇？我又嚟到呢度，呢度都係南城嚟㗎最繁華嘅地方啦。我咧帶大家試一樣新嘢，其實上一次我喺廣州已經想試嘅，就係咩咧？就係自動駕駛的出租車我應該咁樣講，大家就會明咩意思啦。上一次即係嗰個特斯拉啱新落地嘅時候咧，我要喺廣州一個好偏遠嘅地方做嗰啲贈送嗰啲貼車膜㗎。咁咧喺嗰間貼車膜嘅門口咧就有自動駕駛的出租車去 call 嘅。咁但係當時我確實 call 過嘅，call 完之後咧等咗架車差唔多整好啦，仲未嚟。咁即係可能系統故障啦咁不了了之。咁叫蘿蔔租車應該咁叫啊。今日咧喺東莞咧，其實都係有嘅。究竟坐唔坐到咧？今日就帶大家去睇下啦。因為人成日坐上去，會根本佢行唔喐咧，
今日就帶大家睇下啦嚇。先講咗佢有乜嘢唔好嘅地方先。首先咧，佢唔似平時我哋打的啊，又或者的士咁樣，你揚下手就停得噶啦嘛。香港都仲會有可能話禁區我唔停得㗎咁。內地咧基本上人行得到嘅路都可以嘅嚇，只要你唔好停太耐得㗎啦。但係呢一個蘿蔔租車咧，我係要去到佢指定地點上車先得嘅。咁究竟去到指定地點有冇車咧，我都唔知嚇。好似上次咁，要等好耐，再嚟喺我先頭嗰度過嚟呢度咧，我踩共享單車過嚟嘅，踩咗我10分鐘。係啊，佢唔會話我企喺燒鵝店門口，我而家想打車去地鐵站，撳我等都冇問題㗎，不是的。必須要去到嗰個地方上車。當然啦，佢而家都係處於一個試驗階段，肯定係咁噶啦嚇。因為佢哋首先咧呢種自動駕駛咧，一定係以安全為上，所有嘢都係次要嘅，係咪？你撞瓜人嘅死啊，咩自動駕駛都冇用啦。喺呢一個前提之下咧，佢冇可能好似巡遊車即係的士啦，又或者網約車即係的嗰啲啦，咁樣去尤其係巡遊車咁樣去運作，一路喺條路兜咁，然之後咧就你一撳個掣咁，佢就走埋呢度，不可能嘅，因為佢一定係安全至上，佢嚟到遠佢就會停低嘅啦。咁佢阻住個地球轉係唔得嘅，所以咧就有咁嘅運營方案啦，仲未到嘅。我先頭停架共享單車停早咗，真係諗住同大家試下嘅啫。去到再講啦，或者乜鬼都冇嘅，過埋前邊個路口就到，要打開呢個 app， 呢個叫做蘿蔔出租呢個 app 嘅，正啊，呢個叫蘿蔔快跑呢個 WeChat 小程序咁樣嚟使用嘅嚇，呢度嚇。咁啊，佢有指定嘅上車地點嘅，希望去到有車啦嚇。好啦，終於咧我就嚟到呢度，就係指定上車地點啦。上邊有呢個不能停車標誌，得唔得㗎啊？咁我就選擇咗一個地鐵站啊。下邊咧有寫價錢啊，19蚊5毫5，咁啊呼叫啦嚇。好，佢發佈行程，一路等，跟住就咁噶咯喎，開心出發。佢已經講咗個車喺邊噶啦。好啊，就睇下個車過唔過嚟啦。如果唔過嚟咧，我就取消行程。過嚟咧，咁就最好啦。嗱，喐緊噶喎。另外一個冇咁反光嘅方向俾大家睇下，佢真係喐緊過嚟喎。佢會話埋俾你聽，仲有幾多分鐘噶喎。咁啊，真係應該嚟得到嘅喎。嗱，另外咧，好似我哋平時打的車咁咧，佢係有車牌嘅噃，嚇，係咪？有車牌喎。咁嗱，我估嘅咋，既然佢 set 得呢度係一個停車點咧，佢應該同當地政府係溝通過嘅。如果唔係停一步抄一步牌，咁你做幾多都唔夠啦，係咪先？咁另外點解佢會喺東莞落地咧？簡單，廣州城市太大啦，你再搞呢啲嘅話咧，到時喺珠江新城塞住咗咧，咁就日日新聞報唔掂啊！呢度起碼條路夠闊，條路咁闊，咁4車道阻一阻應該都唔係好怕吧？我估。另外仲有，如果我哋要去奇峰山咧，以我極為疏淺嘅地理知識啊，對東莞認識咧，應該一直行得到㗎啦，就唔使兜咁遠路嘅。佢會唔會係因為要避開啲大路咧？避開嗰啲多車行啊、繁忙嗰啲路段啊，我估㗎咋嚇，當然係。咁同埋仲有5分鐘就到啦，哇！好期待啊嚇！究竟會唔會一打開車門，上邊有個哥哥喺度 ，Hello， 你係咪去邊度？好似平時打的車咁咧？因為有陣時佢真係個方向盤自己喐咧，不得而知。有嘅話，我坐副駕，因為佢呢度咧寫住係可以坐3個人㗎。後排2人，副駕1人啊嘛，咁我係盡量會坐翻副駕嘅嚇。講話坐啊，喺條路度見到一齊揸住嘅無人駕駛，真無人駕駛車我都未坐過嘅。真係開估啊，我都係未試過，就5分鐘就到。我大家睇下呢度找車解鎖，咁找車我哋係理解得到啦，佢停咗喺一個好遠嘅地方。咁如果佢係真係有人開嘅話，唔需要找車同埋解鎖先至係啊。咁
嗱，假設啦嚇，假設如果係有的司機哥哥嘅，咁我哋去到嗰度，我何需要解鎖咧？啲哥哥就會俾你上噶啦嘛，係咪先？咁但係如果係真係無人駕駛咧，我一撳解鎖，佢先解鎖到，就唔會上咗個另外想坐另外一部車嘅阿叔叔啊、阿姨啊咁咯。咁啊，所以我認為佢係真係有無人駕駛嘅嚇。仲有400幾米啊到，咁應該面前會見到嗰部車嚟緊就係，會唔會係呢部咧？但係冇理由喎，好明顯上邊有人揸緊車。應該唔係，好啲。如果係就真係掃興。仲有300幾米、400米唔到，應該轉緊出嚟嘅咯噃。哇，好似接新娘咁興奮啊！哦，會唔會係白色呢部咧？嗱，佢寫係白色㗎嚇，但係睇個樣唔似無人駕駛喎。嚇，呢部唔通？哦，都唔係嚟嘅。哦，後邊啊，嗱，後邊啊，佢車頂有嚿嘢㗎。哦，佢會收掣㗎嗱。如果真無人駕駛，似係真無人駕駛喎。啊，嗱，佢埋緊嚟啦。係喎，嗱，佢見到個車停一停啦，真無人駕駛喎。跟住佢唔知道我喺呢度啊。啊，係咪真係冇人㗎喎？哇，好新奇啊！我要上車啦，但係佢唔知道我喺嗰度咯。嗱，跟住我撳解鎖，哦，佢係咁嘅，喺呢度撳手機號4。喂，咁我嗱開咗門啦。但係可唔可以坐前邊咧？係可以㗎，我梗係坐前邊啦。自己關門。誒，唔係嘅，自己關門，唔係嘅。手動終於解決到啦，佢會關翻後邊道門嘅。係啊，你係真係冇人㗎，係咪？係真係冇人㗎。哇！全無人駕駛啊，勁唔勁啊？咁都得㗎喎。咧先頭啊，右邊嗰道門關唔到嚟，因為我棘咗地下嗰啲嗰條坑渠嘅啫，就唔關事嘅。因為人生咩都要試下，咁都得㗎喎，真無人駕駛喎！你睇下喺條路度，咁佢見到前面部車，佢又會停㗎喎，咁梗係會停啦。人哋相信係試過好多次㗎啦嚇。據說啊嚇，佢喺大城市唔敢投放啊，喺而家喺成都同埋武漢呢兩個唔係一線城市咧，都有測試緊。呢兩個城市咧，嗰啲交通狀況又係精彩到非常嘅嚇。即係嗱，好似先頭我哋咧喺度等緊咁咧，佢見到前邊有部車咧，有部電雞行過咧，佢都會停一停㗎。或者咧，如果你覺得有危險喎，咁你又可以開窗啦。咁嘅喎，而且速都唔慢喎，開到50嘅，真係無人駕駛，佢有個殼擋住㗎。嗱，佢想 cut 線過去，我估嗱打緊燈啦，係咪？佢俾前邊嗰部滴過咗先，跟住再打線，真係好似人開咁嘅。但係佢就唔會好似我哋平時開車嗰種輔助駕駛咁樣顯示得到話到俾你聽，你打燈㗎咯。哇，好神奇啊！呢個世界啲科技已經發展成咁。真係難以想像，佢肯定係會受好多法規唔俾佢咁做。如果你喺人民路咁樣開，都可能仲未有呢個信心。不過暫時我睇見嘅嚇，其實冇問題。另外咧，佢應該係要再培養多啲數據，啲數據不足咧就唔得嘅。而家自動駕駛好完善㗎啦喎，呢啲就真係自動駕駛，唔係輔助駕駛啊。嗱，好似呢度咁，佢係咪收慢掣啊？哦，佢要打去右邊啦，咁佢咪喺呢度 cut 過嚟咯。哦，咁啊慢慢跟住前邊呢部車，嗱係咪？佢係唔急嘅，佢唔會話咁我哋平時嗰啲急人咁樣一下就飛過去嘅，就唔會嘅啦。佢呢度又收掣啦，係咪？嗱，呢度開住部電動自行車，佢就收掣拍過嚟最右邊啦，俾佢去先，見過係咪？前邊呢個電動自行車喺廣州多到非常啦，唔戴帽嘅、一拖三嘅呢啲咧，佢就俾佢先。一切都係以安全為上，係咪？好啦，咁啊跟住打翻過嚟呢邊呢條線，佢知道佢行去嗰邊啊嘛，佢估到啦嘛，真係好似咧有個人喺後邊開緊咁。
但係咧又有傻傻地，佢又過翻嚟中間呢條線，其實佢根本唔使過。我以為行左邊。哦，咁樣嘅，哇！真係好神奇啊！跟住搶住快過佢呢個咁樣過咗嚟呢邊。哇！好快啊！呢一下又，因為好迅速喎都佢應該係 sense 到周圍咧邊個位置冇車，咁佢就快啲去啊！唔似前邊嘅滴滴咁樣違規操作。有啲電動自行車個哥哥見到佢都呆咗個表情，咁大家睇下副駕係咪冇人嘅？太刺激啦！呢話咧，中國嘅科技其實〜先唔好講話，我哋要叻過晒世界所有人，至少不落下風。同埋咧，做到唔難，諗到先難。千祈唔好俾嗰啲好固有嘅思想去束縛住，一定係可以做得到嘅。只要唔好違反呢個常理就得㗎啦。好似呢啲咁，其實完全可以做得到。咁但係你話有冇前面嗰咁快？其實啊，如果喺市區啊，又或者咁講啊，如果要我嚟揸呢一段咧，我唔會快得過呢架車好多，因為唔熟啊嘛。咁你話夠唔夠當地人熟？咁梗係唔係啦，好似呢啲咁樣係嘛？跟住 cut 線過去啦。哦，幾絲滑，但係又安全嘅喎。佢感應到晒條路有啲乜嘢嘢㗎啦。不過你呢一段啊，而家行緊呢條路就好似慢咗啲咯。繼續行到奇峰路呢樣嘢咧，唔係今日先至出現嘅，出現咗好耐㗎啦。真真正正要落到地咧，就係等呢個法規去完善嘅啫。佢開得到出嚟就夠膽嘅，如果唔係人哋打官司告到你傻咗都得啦，係咪？如果你話撞到呢個小朋友嘅，佢唔告到你間公司傻咗，做得呢公司絕對唔係細公司嚟嘅，賠到你嗰間公司嘅老細死啦，係咪？一定係測試過嘅，幾快抽出嚟過咗嗰架大貨車，啲都唔慢，甚至乎你仲可以開嚟聽下音樂添。路邊有人，咁佢又感應到喎，差唔多到，佢又收一收掣。逆向有啲電動自行車，佢估到唔係行呢個車道，佢又會正常速度咁行嘅喎。嗱，佢挨嚟右邊啦，點解佢挨嚟右邊咧？通常我哋都知道啲自動駕駛咧係傻㗎，有時候咧佢叻過人嗰啲地方咧係好叻好多倍嘅，但係叻唔過人嗰啲地方咧就死啦，就唔知點解嘅。好似而家做緊咁，我估佢應該係。應該係想避開架車，滴滴車個哥哥望住架車，點解駕駛座冇人嘅？係啊，頭咧呢架車咁樣跟住後邊個動作，其實係有違反駕駛常理。哇！撞埋架 Benz 度啊！唔係，佢收得住掣，不過急咗啲咯，呢一下就急咗啲咯，係。我好期待睇下人哋嗰啲其他駕駛者嗰啲表情。車內咧都係有攝像頭嘅，平時應該司機哥哥咧，因為佢會有調度員嗰啲噶嘛，應該都係人手去揸架車嘅。呢個有個鎖住嘅，佢就唔係話架車生出嚟就係為咗自動駕駛，佢都係由原本一部汽車電動車4個轆咁樣改裝而成嘅。我哋繼續行啊，前邊呢幾部車慢啲，佢又跟住慢啲。佢諗下呢部日本車會唔會試埋咧？佢又慢咗少少，好有趣嘅，一個好新嘅體驗。咁如果我哋正常駕駛者喺呢種情況，應該會打去左邊嗰條線度繼續去咯。咁佢就等嘅，等住右邊呢部凱迪拉克咁樣埋去右邊過咗，咁佢先過，都係安全為上啦嚇。呢個係冇任何可以挑剔佢嘅地方，一定係安全最緊要。同埋行緊呢段路，可能會唔會因為交通燈少啲？我估㗎咋嚇，所以行呢條路係兜遠咗嘅。同埋19蚊，大家覺得貴唔貴？如果咁啱你喺上車嗰個地點，
OK 嘅，我覺得。仲有佢上車地點係咁嘅。最初咧，我以為佢係固定擺咗幾部車喺度，佢就唔係嘅。佢喺佢運營範圍裏邊 set 好咗幾個地點，你只要去到嗰個地點咧，你撳掣就得㗎啦。咁落車地點同樣都係，你唔可以話去到一個不能落車嘅地方，佢指定嘅地點落車。但係暫時睇嚟啊，選擇都有好多。咁如果咁啱，你就喺嗰個位置，喺嗰個運營區域裏邊，其實我覺得可以一試。呢個蔚來哥哥就問咗我一啲問題啊！佢嘗試一下抽頭過嚟，真係會停低嘅喎，或者佢係試下嘅啫。咁啊，真係科技日新月異嘅。包括呢架德國車又係啊，佢想抽過嚟，咁呢架車係估得到㗎，係估得到佢會唔會過嚟咧？我哋要安全啲啦，咁樣嘅喎。呢個情況下咧，難免會得停咗後邊嗰啲車咯。咁啊，在所難免㗎啦，肯定㗎啦。嗰個哥哥仲問我個原來諗唔到東莞都有喎。係啊，我都諗唔到嘅。一線城市唔夠膽擺太多廣州嗰啲咧，但係據我所知，廣州咧係有指定區域喺琶洲啊，係有無人駕駛嘅巴士嘅細部嗰種，有機會下次帶大家試下嚇。咁啊，仲有4公里咧，差唔多就到去我要去嘅地方啦。咁我睇下佢仲有咩古靈精怪嘢，就向大家匯報翻啦。咁佢前邊應該係往右轉嘅，係咪？往右轉嘅，咁都唔好講激進嚇，都幾絲滑呢度咁樣 cut 過嚟。因為始終咧無人駕駛咧，佢用嗰啲攝像頭噶嘛，佢見到嗰個位置冇咧，佢就夠膽過噶啦。唔似我哋人咧，仲要擰個頭過去睇，唔使㗎。係啊，所以呢啲地方咧，佢就係會醒過人㗎。嗱，呢度前面有部壞車，究竟佢會點做咧？呢度就係一個關鍵啦。嗱，有部壞車，佢打出去啦，佢慢慢喺安全情況下打出去。佢見到左後方係有車㗎嚇，咁樣會避開喎。救援嗰個哥哥都喺度睇咗一眼。啲人咧，你係要睇後視鏡㗎嘛，佢電腦咧係唔使睇，佢淨係睇嗰個 camera 咯。佢見到冇車咁，佢就過㗎，係會爽好多。因為我自己揸過特斯拉，我都知啦。喺某啲地方咧，自動駕駛一定係醒過人好多倍嘅。咁但係當然啦，佢個邏輯咧亦都係冇人咁靈活咯。假以時日，佢應該會醒好多啦。好似呢個位咁，其實前面架車咁樣做係唔啱㗎，佢係違反交通規則㗎。咁但係嗱，我哋自動駕駛呢部車就只係會跟㗎啦。你睇下係咪啊嗱？究竟係咪會淨係跟咧？係嘅，我證實到，因為佢有幾次機會可以抽過對面啦，跟住仲要俾架滴滴咁樣攝一攝添。內地人揸車就係咁㗎啦嚇。因為佢嫌呢部車慢啊，佢又唔知佢自動駕駛緊喎，咁佢一抽頭過嚟，咪攝你咯。咁另外咧，時速方面咧，佢應該係設置咗最高係60嘅，咁啊多1-2公里係一個可控範圍內啦。佢識入線嘅喎，佢知道等陣要轉左。咁佢咧就入咗呢一條線，呢兩條線都可以轉左嘅，醒目喎。咁另外仲有一個咧就係啦，我唔知盞燈咧，等陣咧係會分開轉綠燈呢個人士係點啊嚇。咁如果一齊轉，其實就考唔到架車嘅，就係睇紅燈啦。咁佢肯定係得嘅，如果唔係抄牌或者出咗交通事故啦，肯定係做得到，我可以保證。究竟佢係點樣做到咧？拭目以待。等喐啦！嘅燈係一齊轉嘅，全部變綠燈嘅。佢係見到前面嗰架車喐，佢就喐翻少少，即係佢要保持嗰個車距。呢樣又醒喎。咁跟住而家係打燈啦，打燈好耐轉左，亦都冇阻住後邊嗰啲車。哇！唔算話好快好激進，甚至乎可以講係唔算勁有效率，但係安全啊，同埋做得到，唔係蠢嗰種嘅。我話佢唔係蠢，但係咧又穩陣過頭咧，後邊其實係冇車嘅。唔似先頭 cut 右線嗰下真係人都做唔到。前邊咧你會見到有嗰啲人過馬路啊，咁佢哋都開慢啲嘅，始終唔同香港嚇，內地係
永遠都係人係有最大路權嘅，除非係高速公路咁咯。好似過呢啲彎其實都係好慢嘅。嚟到斑馬線，佢又會點樣表現呢？首先第一，對面有對頭車，其實按交通規則應該佢要讓我嘅，但佢冇啊。咁但係斑馬線咧又要停嘅，因為按呢個轉彎讓直行嘅規矩咧，佢係唔可以咁樣攝少少過嚟嘅。咁但係佢又做對頭車，我講都係安全為上 ，OK 啊。先頭嗰部 Benz 咧係一個好危險嘅行為，因為點解咧？通常我哋揸車都係前面部車停低咗咧，佢肯定係有原因嘅。咁咧佢咁樣出頭過咧，如果佢左開得快啲，又或者佢反應慢咗啊，佢冇留心嘅咧，佢係會撞到先頭嗰個叔叔嘅。啲先頭經過嗰個姨姨咧，佢喺呢條車道行，仲要逆向行咧。先唔好講佢危唔危險，因為佢係有最高路權，先唔講呢個。咁但係呢架車咧，佢都係去到見到嗰個姨先至打左少少，呢個姨都係架車去到佢面前先至停低嘅，其實都唔使咁。咁啊，我都差唔多落車。果然一個好新嘅體驗，大家有機會翻嚟體驗下啊！叫做乜都試過，係咪？落車，下集見，拜拜。